女子队一样接受了四位教练的指导，到底他们的练习又和男子队有什么不同呢？咁我哋今日一开始做嗰啲阵地战术咧，佢仲要先系有个大局观，一可以俾四五，五可以俾四二，个四号 cut 走，即系话落场嘅时候，佢自己个位置了解自己要做啲乜嘢时候，佢亦都要了解到其他另外四个球员喺场嘅位置同埋个选择。今日咁女仔，我反而觉得佢哋其实好平均喎。我同阿梁 Sir 分开咗佢做进攻个 part 啊嘛。我不想他们混乱，那我就变成主要跟他们做防守了。我在这里，但是我要追粒波粒波去这边的时候，追出去这个位置，人家只脚还可以选左右，但我应该要出到来这些位置上。我觉得能力就不是说即大家争很远，正常地尽力去打得了。是啊，基础基本功是必须的一环的，因为 advance 上面的东西，如果你没有一个好的基础，你根本上做不到出来的那个效果。即是我 chase 完的时候，我这个位置我没有扎实你，我站在这个位置，你可以 all the way 就跟我铲了它。因为女仔呢最差就是运球，你一定要改的。女仔都是希望她们射准一点，还有一些快攻的 easy basket， 希望她们打到这些东西。可不可以不要那么可爱啊，你个人已经很可爱的了，打球不要那么可爱，好不好？太犯规了， OK？女子队都会进行双循环比赛，今日就会先进行首循环的两场比赛。对方最好的优势而家是最高的，我个人希望你哋射多啲波咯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开心啲，系开心啲啊！射得。Let's go！ 第手，打开手，打开手，褪脚，入边啊，入边啊，入边啊，好波！哎呀，传快啲啊，传快啲啊，传快啲个波，传。好，吊篮，射得，入啦呢啲，入眼啦。今日大家好准咯，空位俾到波，佢就起手入到三分啦，或者一啲 long two 啦。Nice shot！ 叶柳好波。好波，好波，再手，第一场女子咧，比我哋预期中咧个情况都好类近。毕竟我哋队中我哋最高大嘅中锋啦，另外我哋嘅得分主力阿萧培奇唔喺度啦，变相我哋啲球员咧，好似咧有啲唔系好有信心之余，又唔知点算好。谢谢。走。第一场其实我觉得他们都在外线上面发挥都很好的，而防守上面亦都是有甩漏啦。乜咁努力啊？吓 ，good game， 冇急，好波，好波，三二 ，good defense， 我晒，好啦，好啦，诶。阿唐嗰個中鋒咧，嗰個威脅強，所以第一場咧會變得好似贏得有啲輕鬆嘅。第一場，陳 Sir coach 灰隊以16-7勝出。第二場對壘即將開始，呢個時候陳 Sir coach 灰隊仲有球員到咗。阿牛咧，佢因為屋企有啲事，佢嘅父母咧都趕咗翻大陸。咁啊，變咗咧，佢要湊住佢細妹。咁我話你咪帶埋你細妹過嚟咯。嚟到嘅時候，得一個啦，咪問佢細妹係邊個？我揾咗個 friend 湊。
個 friend 收我60蚊個鐘幫佢炒，我話哇好朋友啊呢啲，我話咁你下次你唔得嘅叫你個 friend 湊咯，我俾。以前都可能都係咁嘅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咁啊幫到啲學生咪盡幫咯。Coach 灰果然係一個好教練啊！贏一場又再有球員到場，睇嚟可以乘勝追擊啦。唔知對面潘 Sir 兩 Sir 隊又有冇方法調整戰術同心態打翻好場波呢？仲投唔到啊！有啦，有機會啦！耶耶！哇！大男同大女兩個人嚟啊，兩 Sir。哦，佢哋拉咗中鋒。係啦，入邊幫到去阿爺。阿童吞過，阿童吞過去。咩位？冇理由咁準嘅下都。睇住個波傳，個波傳呢邊，我個即刻要吞過去。咁你哋有肯定冇食飯啊？食面啊！搞掂翻去。嗱，食面就隻手夠油咯。裏邊，誒娟。Hey, good job, good job. 姚楠，整多一粒。有啊！叻女啊！教練俾我哋嘅防守指令係好明確，同埋第二場我哋有跟足曬做，同埋做得好嘅，所以我哋防守成功。潘 Sir 兩 Sir 隊真係好似脱胎換骨咁啊！貼身防守，勤力換位，令到對面揾唔到空間打波。不過咁係阻止唔到對面阿唐同埋阿牛發揮籃底嘅統治力。頂住，哇！一頭慢牛，竟成為一頭慢牛。企埋啊！裏面幫手先，幫手夾擊啊！耶！幫手啊！幫啊！跌低先，叫你。喂，你悶唔悶啫？咁樣打波，球球都咁樣。咁就去到第二場，大家都好似好守緊，唔知係咪覺得哦，第一場贏咗好輕鬆，跟住去到第二場有啲個感覺就係、是、哦，可能係輕敵啦，或者哦，我哋反正贏咗一場啦，應該好容易贏到第二場嘅。好嘢啦！死喎！係啊，幫落去，入邊阿二幫啊，頂住入邊，頂住咩位入邊？哎呀！哎呀！去啊去啊，機會啊，三打三！哇，睇住有冇事？有啲痛，不過我 OK 嘅。我衝得太急咯，同埋我向住佢個人撞咗落去咯，一齊冧咗落地。好彩佢都冇事，下次我收啲力噶。大力先，慢慢起身啦，好啊好啊。你冇暈，最緊要冇暈先。冇暈就得，有冇暈？好啊。攞開個 space， 苗籃，苗籃，苗籃，對住。嗱，苗籃同射籃咪有分別噶，不過你射得好。感覺上第一場係冇得打嘅，但係去到第二場嘅時候咧，有驚喜啊！即係啲球員開始防守度認真曬啦，好集中嘅。進攻方面咧，佢哋轉個波快啲啊，即係唔會喺每一個球員嘅手上邊咧拍波拍得太耐，好簡單，唔得嘅就傳波。咁變到個波轉向快咗少少，佢哋多咗好多進攻機會出嚟。果然係鑑 Julia。快擋快擋，少仔少仔，俾完波跟走咗，入咗去。好姊妹，耶！好波，乒乓球正卡姆。追到相差三分，時間仲有30秒，到底呢場波嘅結果會係點咧？靠你啦，你係三井壽嚟嘅，我哋今日贏。入嚟。右邊的啦，係啊，佢唔轉左噶，係啊，籃板啊，咩位啊，係啊 ，good， 防守翻下，好，防守，防守，大把時間，大把時間，慢做，慢做，慢做，7秒，6秒，射啊，要三者 ，go go go， 3、2、1，快手埋嚟，細心啦，好嘢。犀利啊！两Sir一个神预言，真系揾到三井寿出嚟啊！两队波以18-18打成平手。以我为名，第一次进入加时赛，睇到我都好紧张啊！睇上少少，哇，系哇，有赞！哎 ，good defense！ 睇鬼，慢落位，慢落位，慢落呢边。而最後加時，亦都大家可以保持住多爭勝意欲。
攞三分鐘一開局就已經攞到個4-0嘅優勢，係我哋覺得係好理想之餘，亦都係值得為呢班小女孩鼓掌。雖然最後陳 Sir coach 灰隊入到一球三分，但係為時已晚。潘 Sir 兩 Sir 隊以一分險勝，兩隊女子隊一勝一負，積分榜上各得三分。前鋒打得好啊！喂，打得好啊！打得好啊！哦，倒球好好重要，唔係因為你入到三分咁簡單，而係大家串連到最後真係做到俾你，呢個大家都係有功勞喺裏面，非常之好。我覺得我哋啲男仔要學下啲女仔咯，呢隊女仔球齡好淺，但係佢哋好記得你講啲嘢。我哋嗰班男仔咧球齡好似多翻啲，好似叫打過下波，但係落到場三球裏面緊要一球唔係做緊你講嘅嘢，自己無啦啦自己做埋，咁就係倒球失咯而家。咁我哋男仔對波個專注度，嗰個波幅係好高，但我哋女仔唔係專心，跟住仲係有信心，所以我點解覺得男仔要加強啲之後，女子隊係值得俾掌聲。次男子队就会进行次循环同埋 playoff 嘅赛事，而女子队就会进行次循环嘅三场比赛。到底仲有咩球员可以留低？继续留意李宁以我为名篮球挑战赛。